冷，有得諗噶喎。咁我預咗你咯喎。咁多謝先。喂，你家長嚟揾我做咩事啫？邊個家長？你老母？你老母。你老母？你老母。嗱嚟咗啦，伯母。嚟啦嚟啦嚟啦！嗱，佢老母啲數收就係我啦。係咯，細路仔啊！咩鬼啫？你嘰嘰咕咕講咩鬼啫？你睇下我，你睇下我似嗎？睇下我嚟。乜鬼啊？係啊，就係你估嗰緊樣啊！我係雞，我就係嗰個波蘭雞一樓室 C 座黃色光管招牌，寫住青春玉女波後嘅，就係我啦。做咗25年嘅老雞，得閒過嚟交流下咧。咁收係幾多啫？啊？你話我收幾多？100蚊一次咋？仲要買一送一有恩公，一晚做足10個先至得500蚊。我話知你一個月企住瞓住都好啦，都係啱啱夠伙食費咋。唉，你幫我攞住先。